飲檸仔，你食完嘢個杯係咁大嘅；你飲咗檸仔食完嘢之後，個杯係咁大嘅。咁你諗下咯，如果平時呢一個 double 嘅杯咧，你係冇跑出嚟去咗邊咧？脂肪咧好正嘅錄音，上俾大家聽下先，大家聽下先啊！琴日咧問完你之後咧，跟住今朝早咧，我去到我奶奶度咧，就即刻俾檸檬仔去飲啦。跟住佢起身都好疑惑啦，佢話我食緊好多西藥嘅喎，都點，即係好多疑問啦。跟住我就同佢講，我就話我呢啲全天然㗎，我已經問咗賣家㗎啦，係真係飲得㗎。跟住咧，俾佢飲完之後啦，跟住啱啱我再去睇佢咧，佢就同我講話佢飲完4個鐘咧就急啦，跟住就去到廁所啦，跟住仲話唔肚痛啦，去到好多啦，好臭啦，跟住覺得而家自己個肚輕鬆冇谷住嘅感覺，勁開心咯佢。因為咧，佢哋之前咧食醫院開嗰種叫做草餅嘅，咁我問個醫院啦，我話呢啲係咪瀉藥嚟㗎？咁醫院咧都話係瀉藥嚟嘅。咁咧起初食咧，佢哋兩個屙到撲街㗎，屙到屙水咁樣啦。我老爺就屙到屙水，跟住咧我奶奶咧唔知係咪食順咗啦，即係啲藥咧食慣咗咧，腸胃適應咗咧，食都冇用啊，食都係去得唔好啊。就算食日日食兩粒，佢都唔係日日有得去之餘咧，仲要去得好辛苦啦。跟住佢自己都覺得好神奇，點解飲完之後4個鐘就有得去廁所，跟住仲要係飲意用力就已經去到出嚟，然之後仲去得好舒服啦，即係佢總之佢話俾我聽佢好開心啦，跟住我聽到我都好開心。我覺得咧呢隻產品咧，我下次回購絕對要買10盒咯，唔買10盒對自己唔撚住，跟住10盒仲要平咁撚多，我要買10盒同屋企人一齊飲咯。因為我見你自己都食緊西藥，但你都有飲啊嘛，所以我理直氣壯咁同佢講，我話賣嗰個始創人自己都食緊好多西藥㗎，佢自己都係咁樣飲，人哋都係靠咁樣修復，即係我話俾佢聽，人哋整親有傷口啦，所以咁我就講咗好多理據去說服佢飲啦，因為佢本身係疑心大嗰啲老人家嚟嘅，即係總之你叫佢去做一樣嘢咧，佢會提出好多疑問啦，然之後擔心呢樣擔心嗰樣啦，跟住當然啦，你俾到佢好大嘅，即係好大嘅喜悅，佢而家真係好開心啦。咁至於我老爺咧，因為其實我主要起初係想俾我老爺飲嘅，因為我見你話產品咧係可以去水腫，我老爺咧係真係差唔多每隔2個月就要入醫院打去水針㗎啦，因為佢腎功能差咧，成日肺積水啊，然之後腳腫啊，所以我都擺低咗俾佢。係咪好犀利咧？你諗下，老人家食完之後都攬住個心抱錫啊，大佬！本身要食開瀉藥嘅老人家飲咗我哋檸仔之後係可以完全戒咗個瀉藥佢，仲要佢食瀉藥係已經食到抗藥，順咗啦。係啦，食瀉藥都唔係好屙到嘅情況下，但係咁我哋嘅產品都可以將個腸道慢慢調理翻健康。Hello，各位寶貝 ，Hello， 同我哋一齊嚟介紹呢一個檸仔俾大家啦。檸仔係寶寶一個咧非常之極度中意嘅一個排毒飲品嚟嘅。點解？因為佢一盒咧可以做10幾樣功效。因為你坊間上面咧冇任何嘅排毒產品可以排濕。80英蚊。80英蚊得跟你數。嗱，因為我自己最中意係咩？可以排濕。掉圖出嚟數唔晒。我中意佢可以排濕氣，因為其實出邊咧一般咧唔會話即係飲杯涼茶都30幾蚊啦，大佬係咪先？佢可以幫你排濕啦、排藥物殘留，因為好多朋友可能本身自己有三高藥啦、糖尿藥啦、膽固醇藥啦、血壓藥啦，咁樣我食緊尿酸藥啦，或者食緊唔同嘅藥，佢可以幫你排埋藥物嘅殘留，而且佢可以穩定你嘅三高嘅。咁另外此外，我覺得最好嘅地方係咩咧？佢係一隻咧排毒產品，但係佢講緊咧細個都可以飲，老人家都可以飲，連大肚婆都可以飲，因為咧佢絕對唔會令到你搞肚痛嘅。又好似我為例咁樣啦，我成日可能要飛啦、做直播都好啦，我試過有一次真係嘅，哇！真係咧個肚食好多嘢，我忍唔住咧臨上飛機之前咧嗰一晚咧，我係飲咗呢一個嘅檸檬仔，其實我都好用嘅，其實話俾你知，但係我信任佢，我臨上飛機之前咧，我係想去煲嘅，但係我實在太懶啦，我就照坐咗，因為最坐最埋個位喎，咁我一個人飛啫嘛，跟住咧我係成程機咧我係忍得住嘅 ，OK， 但係一落飛機因為有氣壓咧，我都仲係忍得住，好犀利，落到飛機先施然行去洗手間先，哇！同埋話俾你知飲檸仔一樣嘢好正，我覺得每一個女人都中意㗎啦，你唔飲檸仔你食完嘢個杯係咁大嘅，你飲咗檸仔食完嘢之後，我個杯係咁大嘅，咁你諗下咯，如果平時呢一個 double 嘅杯咧，你係冇跑出嚟去咗邊咧？脂肪 ，OK， 話俾你知檸檬仔係我最中意嘅排毒飲品，因為第一佢非常之好飲，第二佢唔係靠纖維，食落去冇嗰啲腥味嘅咩口渣、草青味，絕對冇，極度之好飲，好飲過你平時飲嘅港式檸檬茶。勁好飲，勁正，同埋佢真係嘅。如果你保健嘅朋友仔咧，就每日半包啦。如果你係需要減肥朋友仔咧，每夜晚1包，雖然晚飯飲又得，臨瞓前飲都好。咁究竟咁正嘅嘢嘅成分係啲乜嘢啊？望啲好，咁而家咧就同大家一齊介紹一下啦。呢個 Lemon 味益生菌排毒排便檸檬茶咧，其實佢入邊嘅成分咧，主要就係5益生菌同埋3幹細胞。咁平時大家會見到好多坊間嘅一啲排毒產品啦，佢哋主要係會係一啲酵素嘅產品啦。咁但係咧，酵素嘅產品可能係你飲咗就去到飲，唔飲就冇得去。係啦，佢就可能係一個治標唔治本嘅產品。咁但係咧，我哋點解會選擇唔用酵素，而係選擇主打5益生菌咧？因為我哋係希望可以幫大家從根源去調整個腸道嘅健康啦，治標又治本咁樣去改善後續嘅問題。同埋咧，我哋呢一個另外仲加咗3幹細胞啦，所以佢除咗幫你去改善腸道嘅健康之外咧，佢仲可以令到我哋個皮膚係更加靚啦，做到活化更新修復嘅效果啦。另外仲加咗係維他命 C 啦，所以仲可以幫助我哋增強免疫力。同埋咧，佢幫我哋唔係淨係排便咁
簡單，而係可以幫助我哋排宿便、排毒素、排西藥殘留、排濕氣、排油等等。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咧，就將我哋體內嘅所有廢物都可以排得好乾淨，而且佢嘅成分係全天然，冇任何嘅中西藥啦，亦都冇加啲瀉藥嘅成分啦。因為好多時候我哋飲一啲排毒嘅產品嘅時候，我哋最驚就係會肚瀉啦，影響到我哋嘅日常生活。但係呢個咧係完全唔會有呢個問題㗎。我就好似我咁樣啦，我平時其實又要揸車，又要好似而家咁樣直播，跟住又要拍片，又要去旅行，但係咧我都係照樣去飲佢咧，係完全唔會有呢個問題。你哋本身有食開一啲排毒嘅產品，定係你腸胃唔好，或者你平時係成日都好容易病，身體免疫力好差，需要食好多嘅西藥，定係可能你個便秘問題係非常之嚴重啦，你個人濕氣好重，好容易好浮腫嘅話咧，其實呢款產品咧都係可以幫到你嘅。排水係超級勁，有個客咧係講緊咩？嗰個老爺老爺係佢要去醫院打去水針。係啊，但係咧，佢係 keep 住去食我哋呢個產品之後咧，佢唔使再去醫院打去水針。同埋其實好多時候咧，老人家同孕婦咧，佢哋都一定會有便秘問題㗎。佢老人家就因為身體機能慢啦，孕婦就因為已經係個腸啊嗰啲耐啊，係啊啲身體機能下降。係啦，知道益生菌嗰個家族係非常之大啦，佢哋有唔同嘅功用啦。我哋揀嘅嗰5種益生菌咧，都係針對改善腸道問題㗎。所以咧，你如果食我哋嘅領仔嘅話咧，係可以幫助我哋改善大腸、小腸同埋調整翻你成條腸嘅益菌群嘅平衡。簡單啲講咧，就好似你條腸咧係一個森林咁樣嘅，你入邊已經咧因為經歷過你洗禮佢啊，經歷過年紀咧變咗做荒漠啦。而家我哋咧啲阿望啲揀呢啲5種嘅益生菌咧好犀利，幫你入邊種晒草啊，入邊變咗森林一樣，好。所以你個身體嗰個細菌群咧係可以生長得好好，令到大家排便非常之好，達到呢一個治根本嘅問題。